既然張偉強而家死咗，嚟緊我有新嘅任務俾你。Thank you, sir。咁快就嚟搶人，好心急喎！聽講我哋警隊明日之星終於得閒，梗係即刻過嚟同你搶人啦！莫非歡今日加入我哋 CCB 嘅，根據國際刑警俾我哋嘅資料，呢一年嚟有一個叫織夢者嘅跨國偽鈔集團，好有可能已經嚟咗香港。香港搞得最多假銀紙嘅有兩條水，老牌字頭東堂，早排有壇交易俾對家捉到佢哋用偽鈔嚟埋單。第二條水，聖童嘅叔父陶士康。唔好玩㗎我喎，啲偽鈔邊度嚟㗎？喂，又話你批貨係最 top 嘅，點解會俾人收到㗎？再靚嘅貨，始終都係偽鈔，一次要用咁多，都容易有人注意。你睇我隻手，我連手指都冇埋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得罪聖童。有了你似得到氧氣，呼吸心跳都不可捨棄，永體現咫尺有理，抵抗世故這場遊戲。跟你穿過黑暗，跨過苦困去私奔，一直相信真愛真相，不理多天真。Calling you，我願意等，愛你愛到仿似共振，我要與你分享人生。含入深愛要付出多一分，在這灰暗冰冷都市多痛都要擁抱 It's a truth， 記憶碎片一次一次變似 Stay with me， 是否記得那天跟你的擦肩 Stay with me， 是否記得跟你不變的永遠，誰在等你拯救，心痛心碎心掙扎不休，一剎怎去捉緊所有，放棄接受。喂，屌你！你咪黐撚線啊！你又想點啊？幫你除。嗱，你中意搞埋些黐線嘢咧，我就告你擅闖民居。得啦，除咗坐低啦。坐低啊，幫你洗頭啊。頭頭似模似樣咁喎。我細佬細個嗰陣，都係我成日幫佢沖涼。好返啦喎。呢度啊，你可唔可以講解親？好小事啫，平時用頭髮遮住都睇唔出。Sorry， 做咩咁嘅表情？我以後唔會俾呢啲事發生㗎啦。你唔好掂到個傷口啊！得啦。屌你又吹晒啲石粉入去啦！
咁重新消毒咯，好嘛？信唔信連死你啊？OK 啦。咁搞掂㗎啦，9點冇着瞓啦。起身，頭都未吹。唉，唔緊要啦。緊要啊，會有頭風㗎。你而家仲喺毒品調查科咩？轉咗去 CCB，做咩突然之間咁啊？你轉咗去商業犯罪調查科，唔係應該安全啲嘅咩？點解仲會受傷㗎？啱個刀手劈落嚟嗰陣時，唔小心跌親，整損咗，好小事啫。刀手？咩刀手啊？係咪險㗎？唉，冷靜啲啦，我哋處理緊㗎啦，好快就會揾到嗰條友出嚟。你叫佢點樣冷靜啲啊？唔通等你出咗事嘅時候先嚟冷靜？你做咩突然之間咁關心我？係你唔識得關心自己，轉過第二份工啦。轉工？轉咩工啊？乜工都得啦，總之就唔好做警察。一係你有公司度做保安部嘅主管，再唔係直接退休。退休？退休你養我？可以啊，我養得起喎。係喎，差啲唔記得自己同邊個講緊嘢。我一個小警察，使得你去咗幾多錢啊？咁當你應承咗㗎啦，聽朝瞓醒即刻同上頭講辭職。黐線，邊個俾你養？不如咁啦，我又激嬲過你一次，你又激返我哋打和啦好嘛？以後冇再嘈交啦 ，OK？算你好彩啦，阿 Sir 我大人有大量，呢啲機會唔係成日都有㗎。以後要生生性性，知唔知？你都係啊，我做咩啊？你只可以得我一個。考慮下啦。你去邊啊？揾風筒咯。做咩啊？你想我留低啊？